Hello，祝大家新年快樂！大家嗱，我數3、2、1，大家一齊講新年快樂好冇？3、2、1，新年快樂！我哋3、2、1話啊，3、2、1啦，一齊講 Mirror 新年快樂好唔好？嚟喎，3、2、1。Mirror 新年快樂！OK，今日你哋做咗啲咩啊？食嘢。咩啊？咩啊？啊，你就係嚟呢度睇 show 咯，我都唔知問你做咩。係啊，呢一個位咧嚇？哇！你哋有冇人去咗賭錢咧？唔會係嘛？你哋應該好忙喎，有時間咩？有冇人琴日係有嚟睇 show 㗎？哇！辛苦啦！有冇人係今日嚟睇 show 㗎？就係全部人咯。都辛苦啦！好多謝你哋咁遠水路嚟到澳門啦，亦都好多謝澳門嘅所有 fans 啦，嚟到呢一度可以同我哋一齊過2026年嘅第一日啦。咁希望大家今晚 enjoy 啦。咁以下落嚟咧，嗰首歌咧係一首我自己覺得幾 cute 嘅一首歌嚟嘅，士多啤梨愛啊！都知道不要將就，釋放開手，直接到你嘅第二會上一個 Yes Love。這麼深情愛你真護，自己好情又不辛苦，若那天別來恨惡，無時無的講嘅心話 Loving you。若可解釋所有宇宙萬事，若可天空鋪滿星星的訊息，實在不枉失眠，來就做再體驗。我已佔據所有事 I wanna taste your love Strawberry This love is a crush Yeah Strawberry 很新鮮再激動實驗甜蜜故事上演想一再走近眼中 You're my only one 將所有不幸抱緊面對的事也可風裏浮來日灑脱跟你同日你可 run away with me I wanna taste your love This love is a crush Yeah 真口講緊輕易情動怎麼忍無法自己小組去講嘢時間啊，係有咩講啊？冇啊，講馬步先。OK 啊，你慢慢講。時間你呢個時間你係啊，我哋可以幫你撐住你馬係都得。因為陣間有好長嘅 run down 要做嘅。我呢個都有個 expectation 係㗎啦。嗰邊有水，嗰邊有水。OK，好，
大家今日睇得開唔開心啊？好似唔開心嘅嘛，唔開心。你哋夠開心，我哋就再叫多啲人出嚟。係咯。都話乜唔開心㗎啦，爭咁遠，試到你哋啦。萬一佢哋唔大聲叫我哋好尷尬。唔會嘅，大家唔會咁樣對我哋嘅。係啊，新一年希望大家都開開心心啦。係啦，同埋最緊要就係齊齊整整啦。咁所以我哋都要準備齊齊整整咯。係嘛？咁新嘅一年，我哋就由咩新嘅第一日開始啦，係咪？咁新嘅第一日就係Day Zero 啦。